3690美團，咁就美團最近升得唔錯嘅，上咗頂線呢啲位啦，咁就係咪都要落翻中線以下先入好啲？咁啊2個星期之前都有好多人問啦，追9618好啊，淨係3690好啦。我已經講明㗎啦，寧追3690，都不追9618，因為佢哋係今次咧內卷鬥爭之中，3690係一個大龍頭，咁所以就算佢減價咧，佢都仍然有錢賺㗎喎。你減幾多佢都有錢賺，9618唔係啊嘛，9618要掉好多億出去咧，去搶人哋嘅生意翻嚟。咁所以就算佢做到乜嘢嘅生意都好，喺個送外賣嗰度咧，9618一定係輸錢嘅。你點樣生意爆升，你都係輸錢。但係3690點樣減價，減到最殘，成街都係血都係，減極都好，佢都係賺錢嘅。兩個情況我咪已經解釋咗俾你聽啦。買一個任何情況底下都係贏錢嘅股份啦，淨係任何情況底下都係輸錢嘅股份啦。答案俾咗你啦。所以如果你2個星期之前你買咗佢，嗱由底線一路衝到翻上嚟，係咪升穿晒頂線？幾日廿唔得你估啊？真係發達發到你真係物都做唔落啦。9618唔係唔升喎，9618都係升喎，係咪差過3690好多好多好多啊？咁如果你揀咗9618冇計㗎，只不過係賺少啲咁解咯。你又唔係輸嘅，只不過賺少啲，望住人哋3690個個都賺到爆棚咁解啫嘛。賺又賺少咗，輸又輸多咗，何必要咁樣做啊？睇我哋嘅視頻咧，唔係一定賺，但係起碼嚟講，你唔會買到一啲即刻輸嘅股票，唔會踩到一啲陷阱。咁所以我哋嘅視頻俾到你最大嘅好處。